現實唔會消失，只會慢慢逼近。你上次叫我去市集揾返賣顏料個婆婆，我揾唔到啊！唔緊要，我自己處理。你有冇瞓覺啊？有啊。瞓咗幾耐啊？唔記得。你最近成日都話唔記得，你以前都唔會咁。咁我真係唔記得。你係唔記得，定係唔想記得？有分別咩？有。你唔記得，係因為發生過；你唔想記得，係因為你知發生過。我以為你開始整理返屋企，係代表你接受現實。我係接受咗事實啊。杯又放一對，餐具又放一對，咁現實咩？不如我陪你去見下 Dr. Wong 啦。你唔會明白。佢會同我講返以前一齊生活嘅事。呢啲只係你嘅記憶嚟嘅。唔係，佢會答錯嘢。答錯？佢會唔記得啲嘢。咁代表咩？呢個唔係記憶，係一齊相處。只係你胡思亂想啫。因為佢未走。又或者係你唔肯畀佢走。如果佢唔走，咁我點走？如果係你會點揀？